gathered safely in. Lift me like an olive branch, be my homeward dove, and dance me to the end of love. Yeah, dance me to the end of love. Let me see your beauty when the witnesses are gone. Let me feel you moving like they do in Babylon. Show me slowly what I only know the limits of, and dance me to the end of love. Dance me to the end of love. Dance me to the wedding now. Dance me on and on. Dance me very tenderly and dance me very long. We're both of us beneath our love, both of us above, and dance me to the end of love. Yeah, dance me to the end of love. 阿松有一句口頭禪，佢話冇嘢係揾唔到嘅，好似唔見咗銀包咁啦。你一定可以喺方圓1公里之內嘅垃圾桶揾得返，因為個賊攞咗你啲錢之後，就會好快咁將銀包掉落附近垃圾桶度。嗰日我仲未識佢，邊個玩咗啦？我未見過有人抄垃圾抄到好似佢咁興奮。點都估唔到，抄垃圾同做人都可以蘊藏住相同嘅道理。係啊，你通知個客先啦。OK， 我開心點心先。係，拜拜。
請問你嗰個電話係咪你嘅？我問翻你先啱喎。頭先我見到喺垃圾桶度執人哋啲銀包。哦，呢張係我嘅卡片嚟㗎。我係專幫人找尋失物嘅。自己啲賴低嘢，仲話幫人揾嘢？有啲咩可以證明到個電話係你嘅？那先生。我唔係姓那㗎。執行董事那口松，你姓那啦。哦，你姓松，叫做那口。唔係，我係蒙古人嚟㗎。那口松咧就係我嘅名，即係鐵毛真就係鐵毛真，冇姓㗎。怪嘅。唔怪，好似我哋揾嘢咁，唔可以根據表面嘅六七六十。嗰個電話後面咧貼咗個 sticker， 咁上面咧有公司嘅電話㗎，23118663。好嘢。唔該晒，走啦，飲杯茶啦。多謝晒啦，我都有嘢去揾。啱晒啦，幫襯下我啦。我要揾嘅嘢咧，係冇人識揾嘅。冇嘢揾唔到㗎，你試下我啦。如果我15秒之內俾唔到你一啲頭水嘅話，我就唔阻你啦。我冇希望，你揾翻希望俾我。喂，你嗰個希望係一樣嘢咧，定係一個人咧？一個人，一個人。人啊，寵物啊，係啊，好多，甚至鬼仔我都揾過㗎。鬼仔？係啊，就係嗰啲養鬼仔嗰啲鬼仔咯。有隻個黑咧就話喺的士度唔見咗嗰隻鬼仔，我咧就通知個的士台人，跟住咧就唔誇張啊，差唔多全香港嘅的士大佬啊，條命係即喺路邊啊。喺度做咩啊？啊？驚咯！你架車啊？係啊，好近㗎。揾嘢基本法第一條就係分秒不爭。你時間越耐咧，揾啲範圍越大，所以你而家要同冇間公司俾啲資料。OK， 同時間唔係啲。阿松話：佢係世界上唯一全心全意幫人揾嘢嘅人，因為佢係收錢嘅，好似心理醫生收錢幫人輔導心理一樣，都係服務一啲失落嘅人。啊！你喺度啱啦，唔使行上去。唔該。阿松，你幾時同我玩翻把秤啊？我成個上環行嘛，都買唔翻啊！哦，揾到啦，不過我掉咗佢，係俾你最呃人。你埋多個磅啦，而家係10進制啊，大佬。你嚟啊！你嚟啊！阿松，報紙啊！唔該。哇，好靚喎！你畫㗎？送俾我啊！多謝。妹妹中意你啊！哎呀，俾你執到啊！妹妹好少睬人嘅啊，中唔中意我啊？走啦，喺上面啫。等咗咁耐，食件蘿蔔糕先啦。點整啊？揾到啦，阿明，你同中心對一對，嗰啲嘢啱唔啱？講下先。你咧就填咗呢個人資料先，你想係價錢，自己睇。唔
該你幫我查一查呢個銀包係咪磨失。OK，好啊，唔問題。唔該。幾時同朱仔講啦？成日上嚟問。我分數我遲先啦。真。你咧？先生。劉生，我發覺你哋好似未盡全力喎。有㗎。你過嚟睇下呢度啊！我想你幫我做埋呢個逐家拍門追訪搜尋啊！即係會逐家拍門。呢個已經做咗啦，朱生。咁做埋呢個啊，組織審查隊到可能地區作徹底搜尋咯。嗱，朱生，你想做咩都得，我哋一定幫你㗎。不過首先咧，一定要開翻工，揾翻啲錢先得。因為你爭我哋太多錢啦，你明唔明啊？我已經努力賺緊錢啦，我夜晚都開埋檔賣粥啊！而家你唔見得貴親啊？我唔見到老婆。我都唔知道自己唔見到啲乜嘢。呢點係最雜水嘅呢點，好貴添。佢嘅名叫阿德，海員，蘇格蘭人，鬼佬嚟嘅喎。咁電台同報紙可能揾唔到。佢識聽識講，不過唔知識唔識睇喎。最後見面係4日前，可能而家唔係香港嘅喎，嗰個人，真嗎？樓梯又長又斜，遲早搞出人命。做和尚咩做？屋企成竇細佬妹都冇人理嘅，你做乜？唞唞先。阿珍啊，你幫我睇一下嗰個海事處嘅海員招募中心，有冇一個人叫做阿德嘅蘇格蘭人嚟買個船啊 OK， 好啊，姐，今晚幾點收工啊？唔知㗎。喂，潛質服務中心。嚇，又係你啊？跟住你同邊個電話㗎？你唔好打嚟啦。死鹹濕佬，想死啊！報警拉你啦！拉你唔好做呢份工㗎啦，做都唔識埋啲人啊！食飯啊你！我諗我哋要做逐家拍門。而家？係啊，我講過啦，時間越來，要揾嘅範圍越大，係咪？真係逐家拍門㗎？當然有啲選擇性嘅，係咪同唔同意先？3000蚊。嗱，首先我哋要知道咧，如果將嗰啲搜索範圍拉少，喂，你仲有一項未掂喎，你嘅尋人理由咧？私人理由唔係好方便講。咁啊？但係如果你講嘅話，我會幫助好大嘅喎。事實上，我唔係保守啲咩秘密，反而我覺得人都好似知道一個大秘密，而冇人肯話俾我知。講起上嚟，要追尋呢一個秘密，佢應該喺再早之前開始講。23歲咯。哦，唔係21咩 ？Uncle Tom， 咁你幾大啊？咪63咯。咪係咯，我哋同一日生日㗎嘛，你唔記得咩？喺你40歲生日嗰一晚，幫我接生㗎嘛。阿林，我啊建議你啊睇多個醫生，攞多個意見。係咯，爹哋，你幫我勸下佢啦。你對你自己診斷唔肯定咩？定係第二個醫生會俾多2個月、半年我啊？唔係，你要我同你爹哋講啊定？我自己同佢講得啦。唉。
你冇嘢啊嘛？你仲去？因為咁啊，如果你想去邊，我陪你啊。11點鐘跳舞班，1點鐘同天日食啊。喂，你唔使理我喎，你翻去先啦，翻去啦，嚇1點鐘天日食晏，我先食過喎。真係喎，你翻電台先啦，我得㗎啦，我得。如果你有嘢，你 call 咯喎，我等你電話㗎，拜拜。電台，中環歐西太子大廈有個女仔暈倒，麻煩通知架把車嚟啊！咦，咁咪齊林？齊銘個女嚟㗎喎，你信我啊，見都係佢嚟㗎。齊銘個女係咪真㗎？冇錯㗎啦，你認得係佢喺雜誌見過佢張相。電台，樹王齊銘個女暈倒，麻煩通知佢屋企人啦。小姐，喂，小姐冇事啊？為咗馬車嚟啊，小姐，我先啦，小姐，喂，小姐，等等，小姐。自細爸爸就要我哋記住一樣嘢，就係做人一定要堅強，因為任何嘢去到最後都係要靠自己。佢亦都好貫徹咁推行呢一套理論。12個兄弟姊妹當中，我係排第9。細個屋企只間寄宿學校多過自屋企。細媽即係我媽媽，響4年前肺癌死嘅，所以我知道生癌係幾辛苦。阿林佢仲未有電話翻過嚟啊？仲未有喎，一係我幫你 check check 啦。齊學，你做咩行出行入啊？傾完七號碼頭單嘢就散會㗎啦嘛。話咗你個妹做事唔成㗎啦，不知所謂，似成狗嘅事。咩事啊？我抽筋啊！冇用，冇用，冇用。舒服啲？好啲啊，唔該。電梯壞咗啊！我知，呢度係18樓，你喊傷你？我趕時間啊！你去爸爸公司，我認得你。我陪你，仲有4層啊！唔使啦，我自己上去得㗎啦，唔該。我唔係喊濕路，我幫你爸爸公司肯選。My ID card。我啱啱上邊落嚟。Let me help you。哦，得㗎啦，唔使啦。我幫你抽。好啦，我哋今日開到呢度，散會啊！好，俾你5分鐘時間。我上年喺紐約大學畢業嘅，主修美術設計，副修心理學。我唔知我爸爸同我邊個固執啲。我想去佢間公司做嘢，佢要我 interview，
我同意。我冇諗過要繼承父業，亦都輪唔到我。我想做船務航運，好簡單，因為我中意海。全部已經寫晒 resume 入邊㗎啦。健康狀況，今日由唐傳人醫生醫務所發出嚟嘅驗身報告，證明咗我有急性白血病。醫把好嘅成功機會大概係30%，但我認為呢個絕對唔會影響到我嘅辦事能力。我冇諗過要令我爸爸難堪，我只係揀咗一個大家都冇可能喊嘅情況話俾佢聽。愉景灣嘅 driving range 唔錯㗎，風啊大啲 ，OK 㗎。上次買個新波棍咧，咪嗰度打 handicap free 咯。又知。哇！啲藥咁樣滴下滴下，咁咪要滴幾日？係啊，一次過打晒入去咧，抵受唔住嘅，係要逐啲滴入去嘅，仲要輪流打多幾種添嘅。Sorry。瞓幾日當休息。我已經想嘔啦。誒，唔好認住啦，培養快有反應嘅。乜佢會嘔㗎？係啊。乖啦，聽話啦，自己辛苦㗎啦，忍下好冇 ？Sorry 啊。喂。唔夠湯，對唔住啊。3萬幾蚊。林，你做咩落車啊？翻工啊嘛。唔係，你唔係喺度翻工㗎，我入去攞啲嘢，你喺度等我。OK。許小姐，呢個就係你 office 啦。原來中意海同做船務航運係兩回事。我發覺我對船務航運係一竅不通，更何況對於海。最近我成日發埋同一個夢。一合埋眼就淨喺馬路上面兜圈，停唔到落嚟。我好想坐埋路邊就算。我媽媽同佢個病鬥爭咗4年，我肯定冇佢咁嘅勇氣。我淨係好想有一個識魔術嘅人，將我個病變走。嗰日我喺第二次見到阿德。但係我唔知點樣形容佢先至啱。嘅咩？喂，其實你真係唱得㗎喎 ，Teddy 同我講咧，話叫我揾你啊。你知我屋企人唔中意㗎啦。我唔係教你同你爹哋撐啊，而家唔同㗎啦嘛。嗱，我唔係你，我唔知道你嘅病有幾辛苦，我淨係知道咧，既然橫掂都係㗎啦，咁不如去得激啲啊嘛。我咧未必係你最好嘅朋友。
但我一定係你最依嘅朋友嚟嘅，同我一齊玩係咪開心好多咧？呀，我改咗 key 啊，應該啱噶啦。出嚟你餐餐咁講嘅，唱死人咩？誒，阿龍，你上嚟嘅？我諗到啲嘢想真係同你講嘅。而家？嚇？我話不如我哋結婚啦。咦？我未傾完啊？走啦。做咩啊？咁嘅？佢話想即刻同我結婚喎。好順理成章，本來就係預咗㗎。有佢喺你身邊，以自己堅定得多啦，係嘛？我都覺得唔係。啱啦，九小姐。喺度簽個名啊，唔該。好啊。喂，太子女嚟啦！喂，問下佢睇啲先喂。太子女話炒就炒，過一個月算咁，你好啲冇水咧？係啊，傾都唔傾，咁算點先？阿達，呢個情況好混亂，快啲報警！報警！大佬你啊！報警！喐佢啦！報警！報警啊！慢慢嚟，慢慢嚟，慢慢嚟，慢慢嚟。冇呢啦！唔好亂啊！靜啲嚟，靜啲啊！女仔嚟㗎。佢醒翻啦，佢心跳脈搏正常，休息翻多啲冇乜嘢㗎啦。好，唔該晒你。係啊，爹哋啊，哦，冇乜事啦，我唔想入醫院。唔該晒你啊！冇問題。我哋 get a chance to hold you, I'm happy。我有嘢俾翻你，我雙孫攞啊！你喺度等我。我上船睇下得唔得啊？得，應該算係你爸爸嘅。呢度係控制室。冇女仔行船㗎嗬？我未見過，好似冇啦。我知船務航運，傳子不傳女㗎嘛。估唔到啲貨船咁乾淨咁現代化。You think we sleep 30 men in one room, put them all in hammocks? 係啊，小白白嗰啲人咧鎖住晒，用啲好長嘅船長撐船添。Yeah, a one-eyed captain with a wooden leg and a parrot on his shoulder. 我嘅嘢嗰陣可能係咁啊。咩嘢 ？Yes， 因為我間房，我入去攞翻啲嘢俾你。我過睇下得唔得 ？Sure。Your shoe。唔該。你爺爺都係行船㗎 Yeah, you want a Coke? 咁你喺邊度嚟？ Here. Just the edge of the world. 天涯海角啊？係啊，天涯海角。You see,
我阿爺話我哋 ancestors they were Vikings。北歐嗰啲維京人？係啊。You see, a long time ago, they were sailing, and they came to a place called the Edge of the World, and they settled there. 就喺呢度啊 Yeah, that's a picture of it. That's where my grandfather was born. And just like the others, they went to Scotland to find work. So after they all became Scotsmen. My mother, 喺中國人。我中國兩聲。哦，你知唔知？翻咗嚟，我要煮飯。煮飯 Yeah, I'm a chef. 真係啊 Yeah. 你會唔會喺度食飯？我諗唔好啦，下次先啦，因為我應該請翻去食飯先。我唔阻你啦唔使。隻船未開過嗬？過幾日？拜拜。拜拜。Be careful, huh? 在信之愛也小姐，等陣我去揾雲泉講下，都得咁多咋，睇下先啦。咁少嘅，好重㗎，你仲要請我飲嘢添啊！ Hi, Kelly. Hi. How are you? Fine, thank you. These are books that you asked for. And this will be of particular interest. What's it about me? 次次都話有愛人啊！聽日我再嚟。呢架船咧3日之後咧就要出㗎啦。但係如果而家嘅進度嚟講咧，我相信我哋需要加班。但係而家我哋啲人手咧就好緊。咁如果公司能夠加翻啲加班津貼嘅話咧，我相信能夠解決到個問題。 唔緊要，我都似聽見過天南海角呢笪地方嘅，理論上應該喺呢度啦。咁啱我幫你約咗個熟悉當地嘅人，仲約咗佢上嚟添。係啊，佢仲嚟咗添。阿德，齊小姐。Pleasure。 你一定好想知道點解？我想知嗰個係你，你想知啲乜嘢？我揾到一本書，書上面關於個島，島上面咧有好多墳墓啊！係啊，我鄉下有好多墳墓。真係啊！個島就係天涯海角。你繼續問。 島上面咧就剩翻幾家人，而且全部都係老人，仲越嚟越窮添。Yeah, you see, all the younger generation gone. They only have 2 reasons why they would go back. One is to bring the deceased back to be buried, and the other is to bring you back to be buried.
All the tombstones face the ocean. 而且仲全部斜斜地咁向住個天。點解？啲人都已經死咗㗎啦，仲想離開，都已經係天腳底啦，仲想走。Doesn't matter whether you're staying or leaving. Home is always home. Nobody ever forgets their home. It's a picture of my grandfather there in Scotland. There's a day in every year where the cold front from the ocean meets the warm front from the inland. And on this day, they all come to the cliff to let the warm current bring their hearts home. 呢啲係你想知嘅嘢。Thought you wanted to know more about me. 係，我想知道你嘅嘢，所以想知道你嘅地方。而家你唔係好肯定。You shouldn't think so much about death.其實老豆都啱嘅，佢擔心你身體啫嘛，又唔係話你做唔靚。根本呢份工啊就可有可無㗎啦。你如果咁樣諗老豆，你根本就冇企過喺佢嘅立場諗過。我響船澳返工應該係告一段落。本來我冇諗住會再返去。阿德隻船已經開走咗，不過阿德冇跟隻船一齊走，亦冇人知佢去咗邊。最後連我最信任嘅人 Uncle Tom 都因為心臟病提早退休。嗱，我就冇唐醫生咁仁慈嘅，我嘅病人咧就絕對要聽聽話話咁食藥。我今次開嘅藥咧就同平時有啲唔同，係口服嘅，就唔使打針咁辛苦。咁食咗藥之後係咪都係會有反應，會甩頭髮、會嘔啊？咁啊，梗係啦，啲藥唔坑點醫病啊？搭的士啊，唔好搭巴士啊，係啦，邊個？我始終都冇話俾佢聽我係邊個，點解要揾阿德？呢度係邊度嚟㗎？海園之家。海園之家？係啊。哦，你係幼稚園教師。吓？我似咩？梗唔係啦。哦，其實你唔係淨係想知道我點解揾阿德，仲想知道我咧。雖然美美係第一次見我，但係唔知點解佢當我係佢熟朋友咁。阿松話佢對啲客都係咁好。
美美每日都做一個船隻出入海港嘅表。阿松話，除咗海事處，佢就係對香港航運最了如指掌嘅人。唔使啦，唔該。你好中意海㗎？你好中意海㗎？係啊，我中意海嘅。係㗎，我好中意海㗎。阿松問美美最近啲海員埋街，多數住邊幾間賓館？美美就要我哋陪佢落海皮行。以前呢度可以望到好多大船同埋戰艦嘅。你唔急啦。上環街市對開嘅仁愛賓館，樓梯街嘅青年會，春風街嘅悅華酒店。阿松話美美傻傻地，我就話中意海嘅人都唔會傻得去邊。我哋今日揾到呢度啦。點解啊？最多開唔錢俾你啊！唔係呢個問題。嗱，而家咁夜啦，要走嘅人咧都已經走晒啦，未走啲人咧都瞓醒覺啦。你同你講俾我知，你點解揾佢啊？哦，我知道啦，你係跳舞嘅。點解咁估嘅？因為海員同舞蹈員好精咯。好精啊！走啊，140蚊。你數數佢啊？唔住得嚟添。唔住咯。小姐，嗰啲行李我擺埋4日發翻嚟攞，我吉你啊！嗱，你開始呢份住客名單㗎。我放咗2個禮拜假，今晚先翻工，我就唔多過呢個人啦。咁你可唔可以幫我 check 以前嘅住客名單啊？嗰啲啊喺寫字樓喎，不過而家收晒工㗎啦。所以嗰啲報名單上面冇嘅話，就即交咗。又剩翻呢一間啫喎。嗱，嗰個阿爸咧就一點未嚟過呢度嘅，甚至乎好少出街食飯，連呢度最好食啲嘢都要還。要呢個啦。呢個咧就一定係啱啱同老婆嗌唔交先至出嚟食嘢嘅，加咁多啦，你睇都唔 enjoy 嘅。依家真又靚咗喎，睇食咩？唔使係啊，我契媽開嘅呢度。食咩？個假髮好假咯。你唔好睇少嗰個假髮。有一次咧，有一個阿叔話出1萬蚊，叫我幫佢揾翻佢嗰個假髮。我話使唔使啫？賠翻個，唔係最多1000人2000蚊咯。我唔得喎，佢話點賠都賠唔翻個一樣嘅。我嗰時咧都係幫佢揾翻佢嗰個假髮，但我未見過一個人咁開心嘅。我先至發覺嗰個假髮咧唔係假髮咁簡單啊！呢個？又係成個人嘅自尊啊！我咧自細喺蒙古草原大嘅，有時候成個月都見唔到一個人。呢個真係好，幾百萬個唔同嘅故事。我後來先明白到，
阿松基本上係一個好孤獨、寂寞嘅人，幫人揾嘢，其實係佢俾自己一個藉口去接觸呢個世界。我知道啦，你一定係做嗰個。唉，好心你唔好咁無聊啦。唔該，你唔好將我擺入你嗰啲咩幾百萬人嘅故事入邊嗰度。不過當時我冇咁嘅胸襟去包含佢，或者任何人。跟住點揾啊？跟住我哋要擴大搜索範圍。小姐啊，新鮮三文魚啱啱由蘇格蘭運到嘅，試下。揾旅館。吓？逐間揾啊？咁同海底撈針有分別啊？係啊，香港有600幾萬人啊，咁點揾啊？我想問下你幫人揾嘢嘅成功率咧係有幾高啊？係乜嘢咯？一般啦，大約啦。1至2成度咯。即係多數揾唔到啦。個宗旨唔係一定揾到噶嘛，係你唔揾就冇。係，我諗你咧一係太天真，一係咧就揾啲客笨，冇嘢揾到。呢個英文字點解啊 ？Scotland， 蘇格蘭咯。有機會啊！走啦，走。唔知係咪嗰個咧？6尺高嘅，有鬚嘅，同埋眼深深咧，鬼鬼地咁嘅。一定係佢啊！走咗幾耐？佢啱啱走咗，你哋就嚟啦。啊，好似去搭飛機添啊！唔該。喂，揸車去啊！喺下面啊！佢啊！喂，快啊！叫咩名啊？冇事啊，冇事啊。唉。喺邊啊？我喺機場，我返蘇格蘭，我嘢死咗啦。唔該。對唔住。Not gonna be a sailor anymore。你牙酸啊？我要返去幫我爺打理旅館。I want to bring his ashes back to his homeland. 喂，老友，你究竟行得未啊？好快啦，唔該。帶我去天涯海角啊！隨時都得。而家？而家I tell you what，我返去先 ，take care of my grandfather's business， 跟住你可以嚟。我帶你去天涯海角。Here's the address。你點揾到我啊？係咯，我幫我揾到你嘅。 My car，Mr. Nahaocho。
Mr. Lost and Found。你好嘢啊！識講中文。究竟係咪去㗎，老友？我哋跟。唔好意思，趕時間。我喺嗰度等你。哦，我知啦，你係做嗰個鬼佬嘅女朋友。嗱，唔出聲就當你唔係咯。水咗。由荷蘭轉飛蘇格蘭，下個禮拜。唔該。咦？返學啊？你個妹咧？喺樓上新姐度啊。好啦，夠鐘返學啦。返學啦，拜拜。拜拜。拜拜。你個孫女啊？唔係，我個孫女啊讀緊預科啦，佢嚟幫我睇檔嘅啫嘛。佢屋企咧？唉，講起佢兩姊妹啊，陰公。個老母咧又走咗佬喎，個老豆又唔黐家。咁我咪叫佢嚟幫我睇下檔，我啊煮2餐飯佢食。佢返學咯，咪等低個妹俾阿珍湊咯。妹妹，自己有細佬妹又唔湊，我幫人哋湊妹喎。留翻屋企服侍下我好過啦，又唔係揾到錢。早晨，妹妹。對唔住啊，阻住你做嘢。唔緊要。嘿，早晨，啱啦，就食早餐啦。好啊。搞咩面青青啊你？食碗粥好啲喎。喂，新鮮熱辣啊！唔該。妹妹早晨。佢唔會應你㗎，我哋唔講嘢㗎啊。點解啊？佢啞㗎？佢啊，歲半嗰陣時咧，媽走咗佬啊，最初淨係識講媽媽媽媽咁啊，而家連咩都唔講。我都唔嗌嘅。食早餐啦，我哋。哇！咩病嚟㗎？食咁多藥嘅？哮喘啊，好勁嗰隻。哎呀！你隻腳點啊？哦，琴日痛到醒咗啊，原來腫晒添。真係唔好意思搞到你咁樣。唔會。嗱，呢度3000蚊，講晒。哥哥姐姐，你哋係咪乜嘢都幫人揾㗎？係啊，你揾乜嘢啊？紅嘴鴨。你係因為我隻腳先搞成咁嘅，起碼俾我幫翻你一次啊！我哋平時係揾嗰啲做 part time 嘅，不過咧係計用嘅，所以唔係好多錢。橫掂我下個禮拜先走，傭就傭啦，冇所謂㗎。你估呢隻咁嘅豬仔錢罌可以塞到幾多錢啊？咁嘅你，小心我老闆刻薄嘅，貪唔平先請我哋傷健人士嘅啫，奸商嚟嘅。好啦，咁你即管跟佢去，睇下咩事。結果婷婷帶我嚟到一個種唔出玫瑰花嘅玫瑰園。老師，傻妹要交俾你教佢啦。嗱，爹哋要陪媽咪喺醫院要幾晚㗎，你肚餓咧自己揾招嬸，佢會煮飯你食㗎啦，知唔知啊？拜拜。拜。下次唔准講大話，知唔知啊？挨一次啫嘛，唔可以穿㗎。婷婷嘅爸爸媽媽都係喺農林處負責種花嘅。有一日，佢媽媽同佢爸爸講：點解
你由追我到結婚生女，到個女都小學畢業，都未送過一粒花俾我。佢爸爸話：大家日日都對住啲花，仲送咩花？不過第二日佢爸爸就買咗一紮玫瑰花送俾佢太太。做太太嘅梗係開心啦。之後佢就日日送花俾太太。佢太太開心還開心，但係好肉痛，因為啲花太貴。於是婷婷爸爸就決定種一個玫瑰園送俾太太。但係種咗1年，啲花都未開過。跟住佢太太就因為腎病入咗醫院。我知爸爸好想啲花開㗎，啲花開，媽咪就會好開心咯，開心個病咪會好返咯。姐姐啊，爸爸話媽咪要做一個好大嘅手術啊，我驚媽咪等唔切啲花開啊。呢笪地本來係種菜嘅，有一年種嘅冬瓜特別大。婷婷問佢爸爸點解啲冬瓜咁大個？佢爸爸話係因為之前有一大群野鴨飛過嚟，停咗幾日，經過啲野鴨子施肥，所以啲冬瓜變得咁大個。婷婷覺得如果啲紅嘴鴨再飛嚟玫瑰園，啲玫瑰花就會開㗎啦。喂，你真係應承咗人哋啊？係啊，做你話冇嘢揾唔到嘅。哎呀，唔知邊個話咩海底有針啦，一就係太天真，一係就話呃啲客。哎呀，得唔得啊？我話唔掂啦，嗰啲咩扁嘴鴨、野鴨嚟㗎嘛，邊度揾啊？好難㗎。係紅嘴鴨啊，唔係扁嘴鴨啊。點都好啦，就算你揾到啊啲鴨啊，你唔知點樣飛嚟喎。嗰啲花又唔知會唔會開。仲有啊，佢阿媽點冇翻啫？直頭係買3T，仲要係99倍嗰隻喎。嗱，我咧唔係咁諗喎。佢阿媽要寫嘅係3歲、5歲或者10歲都要面對㗎啦。但係呢個10歲嘅細路女，佢知道唯一嘅希望就係揾到嗰啲扁嘴鴨。如果佢知道要唔做嘅話咧，佢覺得冇轉過嚟，所以佢先至揀唔到過嚟揾我哋。就算我哋幫佢揾唔到，都唔緊要㗎。對佢嚟講係盡過你。玫瑰園啊，真係幾近嗰個米埔野生動物保護區喎。啲泥土咧種玫瑰咧唔係好適合嘅啫，不過又唔係一定唔得嘅，啲枝葉都唔係太弱。咁嗰啲紅嘴鴨，哦，咁有動物嘅糞便咧就梗係有幫助㗎啦。喺法國啲玫瑰啊都用牛屎種㗎咋，不過紅嘴鴨我又冇研究啦。不如攞呢啲嚟到翻去化驗咗先算啦，好嗎？抵得佢啊！你睇過影畫戲咩？搞到成日話帶個妹去睇影畫戲。哇！幅畫好靚喎，又係妹妹畫㗎。你知唔知啊？妹妹好可能係一個天才。係咩？你點知㗎？估咯。阿松研究咗好耐，諗到用啲魚苗嚟引鴨。開心㗎啦！今次真係多謝晒你。你知啦，我哋幫人揾嘢，成日都揾埋嗰啲咩銀包啊、貓貓狗狗啊，手提電話最多，幾淹悶啊，係嘛？幾難得好似今次咁樣，哇！海闊天空揾啲，點講啊？即係佢生命咁有意義。我唔係特登文縐縐嘅，但係你唔知啦。呢個傻佬啱落嚟香港嗰陣時，嘢又唔識講，人又唔識，揸的士又唔識路，就係撞板啊！咁啊，我話勸佢啦，我話你最好咧翻去蒙古養馬，你咁天馬行空。你睇我哋嗰價錢牌你知啦嚇，咩組織搜尋隊對可能地區作徹底搜尋，
咩國際上網天地線連環追蹤黑幕片啊！而家點知今次咧，佢如魚得水，真係多謝晒你。光苗鬧都唔知得唔得㗎，盡下人事試下㗎咋。不過加重晒料，佢一得啊，都幾犀利。行得咁大做乜嘢？喂，你 feel 唔到啲 beat 咩？咩 beat 啊？真係要唱。太陽下山，明早已中跑。心向往蓬萊，想三處蓬萊，仰望蓬萊所在，似被浮雲掩蓋。想找到蓬萊，偏不見蓬萊。喂，唔該 Judy 啊 ，Judy 阿林啊，我想改蘇格蘭機票啊，改遲1個禮拜添，7月28號啊嘛，係啊，我知㗎啦，由荷蘭轉邊蘇格蘭，好啊，唔該晒你嚇，拜拜，上聲傾啦。不
做咩望住我？好彩啫，真係好彩。係，真係好彩。佢自己唔知，喺我心目中，佢先至係個魔術師。呢條友啊，黐咗線！我已經成個細路都係幫佢揾翻啲紅嘴鴨啊，揾到啦！喂 ，Mission Impossible 都搞掂啦！你真係信佢阿媽睇咗嗰啲玫瑰花會好翻啊？呢啲10歲細路女嘅邏輯嚟啊嘛！呢個世界乜嘢都可能發生噶嘛。嗱，一個禮拜前我哋係唔知道乜嘢叫做扁嘴鴨。紅嘴鴨啊，專業啲啊，唔該。但係估唔到今日我哋係扁嘴鴨專家喎。佢食乜嘢又知，喺邊度飛你又知。種花咧有一種叫做移植法，係街口花檔阿強教我㗎。佢已經算咗同我哋一齊去，仲俾個批花教我哋添，唔貴㗎。係咩？我又夾一份。咁啊，同插啲花落有咩分別咧？咁即係呃人。如果你有一線希望可以救到條命嘅話，點解呃唔得啫？你都呃豬仔啦！呃邊個豬仔啊？咁我成日揾老婆嗰個嘛，賣粥嗰個，真係黐咗線。Grace， 初初開呢間公司嘅時候已經俾人話咗傻咗。嗱，你唔去啊？唔去啊？唔去我同阿強去咯。黐線！咦？喂，波波都好似出緊啲花冧喎。係咩？真係？應該係，但我唔係好肯定係唔係。咁即係定唔係啫？係咯，你唔係識嘅咩？松哥啊，我賣花㗎咋，唔係種花㗎。咁我賣緊嗰啲花咧，都全部開緊花㗎嘛。咁即係幾時先知道係咪啫？天光啦，天光應該睇得清楚啲㗎。聽朝嚟講。喂，都嚟到呢度啦，喺架車度等咯，可以 keep 住睇㗎嘛。哦，真係輪到話你哋黐線，成晚流流長點等啊？阿明啊，我搭 van 仔翻出九龍先，你行嘛？我想等啊，不過我諗我哋走咗會多啲奇蹟出現嘅。你啱使啲。走唔走啊你？你咧？唔得，都係去睇多次先。你15分鐘之前先落過一次啫喎，咁快又 check？ 因為唔覺得啲花籃有第度嘛。你成日咁落去睇都唔覺有大到啦。係喎，好似仲未聽過你講話你自己嗰啲嘢喎。嗱，我咧係估唔到嘅。我唔講。我啲嘢想問你啊，我問你先啦。好啊。你哋點樣揾老婆過朱生啊？嗱，其實咧，佢嘅老婆已經一早就揾到啦，不過已經死咗。我唔敢同豬仔講，因為佢係嗰啲會諗唔可以自殺嗰啲人嚟㗎。佢自殺唔緊要，不過佢仲係4個仔女啊，要食飯、讀書。所以你要開多啲工，揾多啲錢。不過遲早都係話俾我哋聽嘅，遲早。我都要睇下啲花先啊。好啊。
嗌醒我。你瞓得好冧。勁啊！阿莊好勁啊！邊最啱好勁啊！究竟啲花係因為阿 Jo 啲肥料，抑或啲鴨，又抑或係本身已經準備開呢？真係天曉得。玲個阿媽咧要做大手術，佢阿爸前晚已經帶咗佢出九龍喺醫院陪佢阿媽，聽佢哋講咧，好似話唔得噶啦。我唔肯定，我哋真真正正係做到啲乜嘢，係為婷婷，為佢阿媽，抑或為咗我哋自己。過咗3日，婷婷打電話俾我哋，話佢媽媽已經去咗，佢多謝我哋。本來佢爸爸想將啲玫瑰用喺佢媽媽喪禮上面，但係兩父女商量之後，決定啲玫瑰花應該留返喺呢個玫瑰園度。嗰日啲陽光好燦爛，我想象到啲玫瑰花一定好靚。你幫我俾翻佢啦。阿生，我儲到5萬幾蚊啦！我諗住今次可以幫我做嗰個組織手術喺度，可能地都作出你手查。你揾到要揾嘅嘢未啊？我好想話俾佢聽，佢老婆已經死咗。話同埋唔話，邊樣殘忍啲？如果你要死，你應唔應該要呃住人？其實咧，我覺得你應該開多啲工，賺多啲錢，照顧你啲仔女，供佢哋讀書。我有啊，而家。條樓底又長又臭，呢啲唔知咩工啊！咁我等我揾鬼嚟同你打咩？係我女咁蠢啊，幫你哋做嘅啫，話俾你聽，呃人嘅。阿珍啊，收工未啊？咁我打埋幾個電話先啦。唔係禮拜6咩？收早啲噶嘛，加班又冇人工加。你走唔走啊？唔走唔等你㗎。得啦，行啦。得行啦，唔通等過世咩？嚟啦！咩輕飄飄咁，成日揀飲擇食，病咗冇人理你㗎嘛？知唔知啊？叫你食乜你就食乜啦，係咪？我幫你啊！唔使落去啊！得啦，小姐得啦，重習慣啦，日日都係咁啦。我幫你手啊！唔使啦。好聲啊，真媽，得閒都唔使再嚟拖啦。裝鬼你死仔！我日日都行幾條街孭住阿珍，翻工、放工、送飯，唔俾我哋幫手啊！對唔住，我想走先。喺嗰一刻，我決定咗，呢個世界係冇魔術，係冇魔術師嘅。
妹妹唔見咗，呢個周係10幾條街都炒過，揾唔到。3歲大個女，唔會行得好遠嘅。聽講呢邊好多拐子佬啊！咁我細路女有咩特徵啊？哮喘啊！係啊係啊。妹妹間有冇食藥？嗰個平時我試過走落街。阿成。個靚妹咧又好嚴重嘅哮喘啊！一發作就好大鑊。你知啦，大有大揾，細有細揾，我話唔到事㗎。因為我 call 翻上台先啦。麻煩你啊！我哋揾咗4個幾鐘頭㗎咯喎。如果唔係俾人遞就嘅話，冇可能離開呢度㗎，一定揾到嘅。嗰間茶餐廳未揾過，我去睇下。3歲嘅細路啦，乜嘢啊？知道就天才。入邊都冇啊，冇咩啊？你唔覺得呢個好熟咩？3歲天才啊！快行啊！阿爸，唔該你有冇見過一個咁高嘅一個細路女？一個咁高嘅？冇。喂，入去買啲啊！我去買。喺嗰邊。阿林佢醒咗啦。嗱，而家已經變咗嚴重貧血㗎啦，血小板嘅卡亦都好低。我開啲藥，梗係冇食過啦。藥一定要跟住食㗎，如果唔係，幾好嘅醫生都醫唔好啦。我睇要留院觀察1個月到啦。我從來都以為老豆唔關心我，直至阿哥向醫院講一件事俾我聽。你哋點啊？佢做成點啊？做得幾好㗎，都仲捱得住。嗱，我從嚟探過你啊，尋晚2次，今朝1次。佢知啦。知你係乜水，咩病咯？佢好似好關心你咁嘅。
嘿，何止係關心啊，直頭係中意啦。陳醫生，咩事啊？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啊，單獨。陳醫生啊，我知你講嘅一就一，二就二噶啦。究竟我而家好翻嘅機會有幾多？惡化咗㗎啦，照而家嘅病情，最多2成到。不過好睇自己意志同埋自律性嘅，最緊要都係食藥喎。那生，sorry 啊，我唔係姓那㗎，我叫那考松，就咁那考松。OK。雖然我唔係完全知道阿林跟你做過啲乜嘢，不過多謝你。我哋就揾阿林啦。好。點啊？佢一句都唔肯講，咩眼都唔望。我終於知道你係邊個，係做乜嘢嘅。我仲以為我自己好識得睇人添。咁糊裡糊塗，真係冇乜資格可以幫人揾嘢。或者你講得啱，可能我太天真。喺呢個世界揾嘢，真係好似去睇流針咁。但係你知道嘅時間啦，去仲有啲希望，唔會就冇。佢會因為我由而家開始唔見佢難受啲，抑或將來我死咗冇咗我難受啲？我唔敢答不佢嘴，唔敢望佢一眼，我驚我堅持唔到我決定。
一陣見，趕時間。等埋我啊！喂！Michelle, come on. Our bread and butter is here. Come on. Picture me and him. Thank you, thank you. 我亦同佢係 partner。佢係我哋酒店做 housekeeper 個女。I just do it to help her make a little extra money from the tourists. 有冇事啊？冇事啊。Look at this. This is one of the best salmon rivers in Scotland. It's beautiful, isn't it? 真係好靚。你知唔知我嗰次點樣揾到你啊？知，一個 lost and found 嘅人。因為三文魚，蘇格蘭嘅三文魚。係真嘅？真㗎。跟住阿德講咗啲令我好感觸嘅説話。佢話大自然真係好奇妙，唔係我哋咁容易理解。山上面嘅嘢有時會走落個海，海裏邊嘅嘢又會翻上山，就好似啲三文魚咁，佢哋會千辛萬苦游翻上山，去佢哋出世嘅地方。When it gets there, it makes love. 之後生啲魚蛋 ，and then it just dies. 哎呀，對唔住啊，我唔應該咁講。當我知道自己有一個病嗰陣時咧，我就已經有衝動想生個 BB。哦，你一開始想知道啲我嘅嘢，就係想咁。唔係。我唔知你點諗，我覺得三文魚好浪漫。See, there's an old folklore. It says, 如果你想生 BB， 你要三樣嘢。第一個係 new moon. You gotta have a new moon. The second one is, you need flower petals falling from the sky. And the third, 三文魚蛋。咁你睇下，今晚有 new moon, and with a little luck, the breeze will kick up all the flower petals and spread them across the mountain. And at the hotel tonight, go menu,
有3萬魚蛋，係真㗎。不過咧，今日好似係農曆5月初3，今年係丙子年，啱啊，馭行房嘛。不過係要喺午時之前，依家咧已經係3點幾啦，唔好意思，過晒鐘 ，sorry。等，慢慢。According to the Royal Astronomy, it says the Chinese astrology is only valid east of Greenwich. 你睇下，而家咧 we're about 3.2 degrees west of Greenwich, so we're okay. 邊個話㗎 Marco Polo. 馬可波羅。係啊。馬可波羅好似係意大利人嚟嘅喎，唔係英國人嚟嘅喎。Anyway， 你想生女定係生仔？我想生女，我一定要嚟。This is your salmon caviar. Enjoy your dinner.今晚會好凍，同你加啲木。It's probably the last fire for the season. Summer's coming. You know all that stuff I told you about the folklore? 全部啲嘢係真嘅，不過就係for山寨唔係生女。It's bad luck for me. Good night. Be a rich man to drink. My cooking 好唔好食？好味啊！食晒你啊！聽日我帶你去天涯海角。聽日？太快啊！唔係。我一陣間
你睇啲嘢。睇咩啊？你睇下名詞度啦。條路越行越遠，所見嘅地方越嚟越荒涼。阿德話：呢條村就係所有離開天涯海角嘅人移民到嚟嘅地方，一個代表住新希望嘅地方，都竟然係咁悲愴。咁別離棄嘅地方，咪更加唔可以想像。你點啊？冇事。我記得阿松講過，有啲嘢唔可以從表面嘅邏輯可以假設到。阿德話喺呢度生活，一方面要同大自然抗衡，一方面又要順其自然，而且從來就係估計唔到幾惡劣嘅環境下，都可能蘊藏住絲絲嘅生機。就係天涯海角啊！係啊。Soon there'll be a warm current blown across the coastline. 今日就係而家，冷流變暖流。我記得咧，你上次講過話，冇人會忘記自己嘅家鄉。我琴晚先發覺，我好唔捨得一個地方。你仲唔捨得一個人添？你點知㗎 ？Boston Found 先生。對唔住啊，我好想返屋企。It's easy。有人喺度送你返屋企。After fishing yesterday, I went into town and found this guy wandering around with a postcard in his hand, asking directions in Chinese. I offered to take him with me. I supposed he was looking for you since you're the only Chinese around. Besides myself, of course. He didn't think you would want to see him.
I told him he better come see for himself.早知手術隊到海南範圍就徹底手術。價錢靈異。手術唔得。我同阿松結咗婚，佢繼續做佢嘅尋室服務，我繼續醫我嘅病，就好似嗰次揾紅嘴鴨咁，結果唔係我哋可以控制到，但係起碼我盡咗力。估唔到平時最容易喊嘅一位，表現得好堅強。食嘢先啦。Thank you， 感覺唔錯啊。不過租嘅咋。係花唔少心機啫。反而阿姨係最接受唔到嘅一個。係咯，嗰時阿林去試音咧，係咪你幫我安排㗎？唔關我事㗎。嗱，不過佢唱歌咁叻，冇理由唔話幫監製知喎。Sorry, I'm late for the funeral. It's okay，入嚟啊。Thank you. I'm sorry. 你冇事咩？冇事。我想早啲嚟，揾唔到機票。係 season。我哋間旅館生意好唔好 ？That's okay. Are you alright? 冇事啊。好啦，人齊可以影相啦。好啊。喂，你哋一個嚟一齊影相啊！我同阿松結咗婚2個月，好意外咁有咗 BB。我做咗一個抉擇，我從來都冇後悔過。咁爸爸抱定公公抱先？咁都係爸爸抱啦。Looks just like her dad, doesn't she? Yeah.坐過呢邊少少，係唔該晒，唔該晒。好，喂，笑下啦。OK。我從來冇學識點樣做勸女，希望我個女會識得氹佢多啲，令佢開心啲。
一向我覺得有個大秘密冇人肯話俾我知，依家我已經知道個秘密係乜嘢。我哋身邊每一點一滴都可以係魔術，每一個人都可以係魔術師。Dance me to your beauty with a burning violin. Dance me through the panic till I'm gathered safely in. Lift me like an olive branch, be my homeward dove, and dance me to the end of love. Yeah, dance me to the end of love. Let me see your beauty when the witnesses are gone. Let me feel you moving like they do in Babylon. Show me slowly what I only know the limits of, and dance me to the end of love. Dance me to the end of love. Dance me to the wedding now. Dance me on and on. Dance me very tenderly and dance me very long. We're both of us beneath our love, both of us above. And dance me to the end of love. Yeah, dance